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reas， 歡迎收睇基斯爸爸嘅 channel。咁唔經唔覺冇飛都差唔多1年啦。咁有啲朋友問我會唔會唔捨得飛嘅時候喎？咁其中咧就係唔捨得食嗰啲嘢啦。咁其中一個我最中意去嘅地方咧就係意大利啦。因為其一我就中意食意大利菜啦，其二咧就係喺意大利咧真係周圍啲嘢食都好好食嘅，尤其是啲 pizza 咧。周街揾一間 pizza shop 咧都好好味嘅。咁而家冇得飛，唔捨得啲 pizza， 唯有今日我就喺屋企度整個 pizza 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首先今日咧係做咗嗰個 pizza 個底先嘅，因為咧我呢個做法咧係要發酵1日嘅喺個雪櫃嗰度。咁點解要發酵咁耐咧？因為咧其實發酵得越耐咧，嗰個口感咧就越靚，同埋個味道咧就越濃嘅。咁首先我哋最重要就係要有麵粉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Tipo 00，就係意大利一種專做 pizza 嘅麵粉嚟嘅。咁佢就係嗰個算係一種高筋嘅麵粉啦，同埋佢磨得比較幼嘅。咁之後我哋有 yeast 啦。咁當然最好就係用新鮮嘅啦，但係今日咧我哋就係用即用嘅。咁即用嘅話咧，我哋用嘅份量可以減一半。咁之後留少少鹽啦，有鹽同埋要有水嘅。咁首先我哋量個麵粉先啦，麵粉我哋要500 gram 啦。你幫我睇住500得唔得？幫我數幾多啊？而家500，未到500咁快？40幾咋？OK， 502差唔多啦。跟住咧酵母粉咧，我哋只需要半 gram 嘅啫，少少得噶啦。點解要落咁少咧？酵母粉咧，就因為其實咧，我哋想佢慢慢咁樣發酵嘅。之後咧，我哋要量啲鹽啦。咁我哋今次用海鹽，你擺啊 ？OK， 15啦。咁咧啲水咧可以同啲鹽加埋一齊嘅。差唔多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用個 Thermomix 幫我哋搓個麵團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啲鹽同埋啲水咧就倒咗入個 Thermomix 度先。你幫我啊！咁咧，我哋咧就攪勻啲鹽先，用4嘅速度，唔嘈嘅呢個，攪大約30秒度啦。OK， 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1/10嘅麵粉。個鹽喺裏邊啦。嗱，我哋用手啊。OK， 我哋擺少少落，係啦，擺1/10倒落去，揸咁樣擺少少落去，係啦。係咪好 soft 㗎個麵粉 ？OK， 好，我哋再用低速攪勻啲麵粉，2嘅速度啦，又係30秒度啦。咁點解要落少少麵粉落去先呢？如果啲酵母粉直接同鹽接觸咧，就會死晒，咁就做唔到發酵個效果嘅。所以我哋落少少麵粉落去先，將住佢，等佢咧就唔會個鹽接觸到嗰啲酵母粉啦。30秒啦。哇，係咪勻勻晒啊？啲麵粉差唔多勻勻晒，咁就可以落啲酵母粉啦。落晒落去，落埋啲酵母粉落去咧，再攪勻佢。好，30秒。好啦，停咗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擺埋啲麵粉，全部倒晒落去啦。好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個 Thermomix 轉做搓麵團嘅模式。你撳呢個？邊個係咁？呢個係啦，之後倒啊 D4， 倒係啦。OK， 咁時間咧，我哋用2分鐘，係啦。咁咧就可以撳呢個開始噶咯。嗱，你扭一扭呢個掣啊 ，clockwise， 係啦。咁就開始噶啦。咁Thermomix 搓個麵團咧，佢就會前後咁樣攪，咁咧就可以搓到啲麵團好勻勻，同埋可以搓到嗰個質感出嚟。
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將少少麵粉滲喺個煎上邊，咁樣就唔會黐實啦。OK， 夠啦。咁咧，同埋咧，因為我哋要擺喺雪櫃裏邊啦，我哋就預先預備一個器皿啦，就用啲橄欖油搽勻個裏邊。OK。咁咧，將個 mix 到好咧，就係佢下邊咧可以扭開嘅，咁變咗咧，佢成個刀片咧可以拎出嚟。Like dancing。咁就容易啲拎個麵團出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，只要將個麵團咧整咗一個波咁嘅形狀。哇！哇，做你大喎！係啊，整到好似個波咁樣啦。咁可以就擺落去我哋個預先搽咗油嘅器皿，再用保鮮紙包住。咁咧，我哋用保鮮紙包住之後咧，就擺入雪櫃雪24個鐘。咁聽日咧就可以再猜佢做一個細啲嘅波做 pizza 噶啦。好啦，咁時間已經過咗24個鐘啦。咁睇下變成點？嗱，唔好掂住，我哋擺啲麵粉先。咩味㗎？香唔香啊？哇！嗱，唔好掂，唔好掂。哇！嗱，呢個未掂得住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分佢成3份，因為咧呢個食譜咧係啊，因為我擺喺雪櫃啊嘛。呢個食譜係整3個 pizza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擺啲麵粉喺個煎度先。如果唔係咧會黐實嘅喎。係啦，你又擺啲啊，擺啲喺你個煎啦。係啦，太多啦，唔使咁多。咁就可以將呢個麵團咧拎出嚟啦！哇，香唔香啊？好啦，我哋分3份，一份擺喺你度，一份擺喺爹哋度，好冇？哇，好腍咯喎，而家變咗。之後呢度切啦，2、3個咯，好冇？呢個大啲喎。OK， 你要呢個啦，好冇？好。嗱，爹哋教你點樣做 ，OK？ 咁咧，要咧將佢整做個波咁樣，咁樣拉，咁樣拉，係咪咁？咁樣拉，係啦，拉。之後咧反轉拉，反轉，係啦，反轉拉。之後咧就可以咁樣轉，你睇下爹哋，咁樣轉，咁樣轉。咁樣轉，咁樣轉，就變咗個波咯。係咪有個波啊？之後咧，我哋搽，係啦 ，dip，之後搽喺面 ，brush 喺面，等佢唔好乾。OK， 咁咧就包埋佢，擺4個鐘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整一個 pizza 焗咗佢嚟食啦。好啦，我哋未做啲 topping 之前咧，先就要整咗嗰個 pizza sauce 嗰個番茄汁先。其實好簡單啫，用1罐嘅番茄，咁最好就用呢啲意大利長形嘅呢啲番茄啦。要啲鹽，咁1罐番茄咧就用1羹嘅鹽。咁咧同埋我會加啲 dry 嘅 basil 落去，等佢香啲。咁我哋加落嚟先啦。之後加埋啲 basil， 你加兩手，係咪倒手？倒多啲。咁咧，其實最傳統嘅做法咧，佢哋會中意用手嚟到攪勻佢嘅。OK， 咁我哋用手咁樣揸，好冇 ？Squeeze， 係啦，揸勻佢。係喎，哇！係咪你最中意嘅橙色啊？咁搞成醬咁咧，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預備其他嘅 topping 啦，好唔好啊？咁pizza 其中一個我中意用嘅 topping 咧，就係用 basil 啦。咁我哋咧就種咗啲新鮮嘅 basil 喎。爹哋中意食 basil。我中意食 basil 啊！我中意食 basil 啊！你幫爹哋剪好冇？OK。
唔係咁樣剪嗰條個 stem， 剪個 branch 係啦，咁樣剪，係啦，係咪好香啊？好香啊，係咪啊？咁不如你幫我哋講下啲材料好冇？好。好啦。呢個係芝士。呢個係芝士，係。呢個都係。呢個都係芝士。呢個咧？菠蘿。係咪你最中意啊？係啊。呢個係 basil。basil。呢個咧？呢個係 pepperoni， 呢個媽咪最中意嘅。pepperoni。係啦，仲有咧，頭先我哋整嘅番茄汁係咪啊？材料預備好咧，就可以開始猜個麵團啦。咁你首先咧將啲粉擺落個 mat 度先。哇！仲未好大咯。哇！係咪發大咗啊？係啊。咁咧擺啲粉出去，咁咧我哋就慢慢推，我哋咁樣推，但係咧留翻個邊呢度，咁樣推，隻手指咁樣嘅，好啦。咁去到整到個圓形差唔多咧，就可以擺上個板嗰度。我哋落個 topping。係啦，咁咧首先咧可以落啲茄汁。係啦。分開啲 cheese 咯， basil 啊冇晒啦 ，OK， 好啦，預備入焗爐啦 ，OK， 我哋 set 10分鐘到啦，10分鐘到就應該夠啦。哇！搞掂！哇！試食時間，好啦，咁咧媽咪嗰個仲喺焗爐裏邊焗緊，睇下先。你嗰個好似頭先掛住整爹哋嗰個，我哋焗耐咗，所以有啲窿。不過唔緊要咯，我哋試下爹哋嗰個咯，好唔好啊？唔要啊！你試下呢個啊，照試下呢個啊。好啦好啦，用呢個剪啊，試下先。個俾我。好啊。咁咧見到咧，雖然有啲窿啦，但係咧見到呢度咧好多空氣喺裏邊嘅。嗱，你揸住啊，自己揸住。一齊唱㗎。Yummy， 爹哋試一啖得唔得？好多 pineapple 喎。菠蘿啊，俾爹哋食咗。呢個好似似樣啲喎。呢個好似似樣啲喎。哇 ，so cheesy！ 哇！同埋咧呢個咧，睇下有啲韌度嘅喎。好，爹哋試下呢個先。哇，so cheesy，so cheesy，raw cheese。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請俾個 like 啦。如果想睇下我哋煮其他嘅嘢食咧，就請 subscribe 啦。如果對今次食譜或者我哋用嘅器材有咩疑問咧，請大家喺下邊留言或者係 email 俾我哋啦。咁我哋講拜拜先啦，好嗎？拜拜。